有三样嘢，希望大家都帮手做嘅，点赞、分享同埋订阅，揿埋个钟仔。马圈一向由男性主导，就以家下香港为例啊，就冇女骑师或者女练马师噶。其实喺外国嘅女性呢，喺马圈工作系好普遍噶，基本上乜嘢职级都有，好似家下六十八岁澳洲殿堂级嘅练马师活侯夫人咁，佢又出自赛马世家噶。 爹哋係著名練馬師湯美斯密夫，所以護後夫人咧細細個已經學識同馬匹相處，而護後夫人咧亦都係當今最成功兼且係最多人識嘅女練馬師，值得大家了解佢多啲嘅。護後夫人咧喺大學畢業之後咧，首先去咗做演員，兼且拍過電視劇，而佢過完戲癮之後就決定加入爹哋嘅馬房做嘢啦。經過十五年嘅努力之後咧，護後夫人喺上世紀一九九二年啊獲澳洲馬會發練馬師牌。 同年十月，Connect 咧，第一次贏出一級賽大都會錦標。一九九四年啦，湯米史密夫患病退休，戶后夫人就接手成個馬房啦。成績係逐漸攀上高峰，目前已經累積超過三千四百 w i 當中有一百三十場仲係一級賽頭馬添。而且佢七次成為新南威爾斯省冠軍練馬師，仲有啊，戶后夫人有兩個第一次嘅喎。佢喺二零零七年入選澳洲賽馬名人堂，被封為澳洲賽馬史上第一女士。 而佢喺二零一三年啊，頻繁花似金成為第一位贏墨爾本杯嘅女練馬師。好大機會呢，就幫梅後夫人贏第一次嘅墨爾本杯啦！第一名係繁花似金，第二名紅色禮物，第三名嘅咧埋邊嘅神山，第四名嗱。雖然梅後夫人練馬成就卓越，但買嚟香港嘅馬成績就麻麻地啦。現役馬就包括吉利大勝、醒神同埋健康第一，當中吉利大勝都贏過兩 win 嘅。I get the track r e d so exactly how it is. 南半球除咗幕后夫人之外啊，另一位嘅著名女练 <music> 马师罗谨夫人呢，喺三岁开始接触马匹，年轻嘅时候做过女骑师嘅，但佢认为练马咧更加有挑战性啊，所以就转向幕后发展啦。罗谨夫人一九八七年获法练马师牌，家下累积咗八百五十场头马，当中有六十场都系赢一级赛嘅。

罗谨夫人呢张成绩表咁靓仔，二零一八年啊，决定接受新挑战，去到新加坡开仓。二零二一年咧，就以部掌攻陷克兰治一理赛添。但系呢时候呢，就步掌越冲越劲啊，中间就火箭升啊，嗰张一二三名好近嘅就睇你。而由于霍卡呢就翻咗新西兰接替黎超升出任 t i 卡 racing 嘅练马师，所以罗谨夫人就顶咗霍卡个位做 t i 卡 racing 新加坡主任练马师，马房嘅兵力自然更加强大啦。 This time round, I'm probably the most relaxed I've ever been going into it, and um, I'm very happy in the fact that I think I've got a, a very good horse lining up. Wow, 可惜呢段婚姻呢，就維持咗十八年之後，兩個人喺二零零五年正式離婚啦。卓珍妮並唔係出自賽馬世家，但佢爹哋 Andrew p i c o c k 呢，就係馬主嚟嘅，名下嘅馬匹利拉尼呢，就贏過六場一級賽，兼且係一九七四年考菲爾德半嘅民主，所以呢，卓珍妮細細個已經接觸賽馬嘅啦。中學時期啊，去過哥連希斯嘅馬房學嘢，後來卓珍妮嘅媽媽呢，就改嫁咗英國著名商人兼且係馬主羅拔桑士打。 佢名下嘅馬匹贏過超過一百場一級賽，包括兩次英國打比、三次法國海旋門大賽同埋四次愛爾蘭打比啊！因此呢，卓珍妮喺羅伯桑士打名下嘅馬房做嘢，就吸收咗好豐富嘅經驗啦。卓珍妮二零零五年啊，獲英國馬會發牌，從練十幾年啊，累積咗二百九十九場頭馬。佢旗下嗰匹焦紅灘呢，喺英國同法國兩地都贏咗一級賽。 Of them is Malafath. It's a three way go here. Saffron Breach and William Buick trying to assert and is doing so. Saffron Breach and the Rothschild. Ten Saffron's just coming up here, doing one count On and then heading home. Or will she have company? Yeah, she'll have Stanford Raffles leading her. Okay. And is that all. Because Stanford likes to go forward normally, doesn't he? Yeah, but like he's just. He's. Is he... 嗱，睇完今集嘅影片，相信大家都會 agree 翻呢喺男性主導嘅馬圈，女人一樣都可以取得成功㗎。咁當然就係天道酬勤啦。